Hello，各位好啊！嗱，今集咧好想同大家講嘅就係、無論你係新舊用戶咧，一定需要咧去認知咧我哋熱錢流系統一個重點啊！咩重點咧？就係呢啲嘅棒棒分佈咧，其實真係好似掌紋一樣啊！就係10個人、100個人、1000個人咧，都有着不同嘅掌紋。咁但係問題嚟講咧，佢嘅事業線啊、生命線啊，我唔識啊，求其噏一啲 general 嘅嘢啊，係嘛？咁我哋係可以閱讀咁你就會識判斷嗱。所以咧，重點就嚟啦，如何閱讀啦？之後如何判斷咧？因為個個圖唔一樣嘅喎，係咪？嗱，好似咧，琴日嘅第一場咧，算係教材中嘅教材啦。嗱，點解咧？嗱，我哋由3分鐘睇起，其實3分鐘嘅時候咧就冇特別啦。大熱門8號、12號都強，睇下會唔會再有錢流入先。咁3分鐘開始咧，14係好嘢嚟嘅喎。好啦，之後你見到咧。我哋呢一隻咧開始有錢流入啦。嗱，因為我哋由3分鐘開始咧，我哋係 mark 數噶咯，因為咧到就入閘噶咯，所以我就再咧將啲錢其實咧佢不斷係計緊嘅，只不過咧你係如果我冇咗呢個波顯示咧，你唔為意嘅。你望下3分鐘嘅時候係75啦，75去79咧，你唔為意嘅。但係咧，如果我哋將佢變成波數值嚟睇住啦，79再推到86咧，81啦，係6咯。原來81咧推到86啦，咁你見到咧呢隻係有錢流入，而呢隻咧係更多，而呢兩隻嚟講咧都係高過前面呢3支噶啦，甚至4支合乎晒啲標準，所以咧呢兩隻係好嘢啦。咁當然啦，大熱門嚟講咧，你就更加見到呢一隻8號有幾樣嘢，第一。就係佢熱錢唔過百啦。第二佢冇波喎，嗱，記住呢一樣嘢啊。咁所以咧，我就再望埋之後，你知啦，10零倍冇可能買兩隻膽噶嘛。所以咧就喺9號同埋14號之間咧係去揀啦。你見到咧，喂，一個有埋孖寶下嘅喎，有孖寶下即係佢要贏嘅喎，佢做頭關嚟嘅喎。咁當然仲有隻12咧，都係好靚啦嚇。咁但係如果用12、4倍做膽咧，都係得2倍回報嘅啫嘛。所以呢場咧係完美地咧係使用咗個系統幾樣嘢㗎。嗱，你見到我咧係冇拖隻8啦，令到個回報係高咗。嗱，有人就會諗㗎咯喎。唉，你賭連贏賭全餐邊有咁笨㗎？最多咪一膽兩三腳。嗱，如果你用呢一個概念嘅話咧，我又想問你啦，你買個位置未啊？你買位置，隻馬跑頭3名就收錢吓？你唔係買啊？你咁笨㗎？你買頭3名？咁我想問你咩啊？買位置頭3名，終於入3級咪收錢咯？有幾笨啊？咁而家我買隻馬頭2名啫喎。咁買頭2名同買頭3名有咩分別咧？頭2名嘅位置可能係2.3倍頭3名嘅位置係2.3倍啊。咁頭2名可能係2.8倍咯，3倍咯，啱唔啱啊？因為你嗰個位置由3個窿變2個窿，咁梗係賠率會高咗啦。所以你唔好當佢買連贏，我當而家賭緊一隻馬係頭2名啦。咁頭2名我要拖全餐嘅喎，咁我咧就唔拖8啦。我唔拖8嘅話咧，令到我個回報就真嘅咯。即係換句説話嚟講咧，我買10000蚊咧，只要8號唔入頭2名，咁我好有信心佢唔入頭2名嘅，啱唔啱啊？因為如果買埋佢嘅話，可能得4倍咁我而家咧買10000蚊收6萬幾咯，未完啦，再加埋就係臨入閘前嗰啲波例如149。4嗰陣時仲有波嘅佢，所以咧就有1、4、12、13，即係我買嗰一刻嘅波嚟嘅。咁而家跑條咧就係9、12啦，亦即係呢條咧我就會加大100成噶。咁另外可能買2000零蚊咧就會買夠4000幾，就收92000。咁佢而家唔係21倍喎，好似跌到落19啊，定係19點幾。咁我變相我有10000蚊嘅投資咧，我就贏咗8萬幾。仲有喎。咁我好過買 WinPay 喎，因為我而家我唔理噶啦，係頭2名啊。
啱唔啱啊？坐住有5萬幾噶啦，即係5倍嘅回報啊，係咪？得唔得啊？咁就係講緊咧，呢一隻9號跑頭2名，我有5倍嘅回報。如果隻腳係有波波咧，我就有 bonus，因為我買大啲，係咪？咁其實呢啲咧係充滿統計啦、賭博智慧啦，係嘛？同埋即係彰顯咗嗰個叫做數據嘅閱讀啦，係咪啊？咁呢啲咪有價值啦，係咪？呢場我哋會唔會亂買入冷門啊？唔會啊，因為佢冇動靜，係咪？同埋我哋要知道咧，講真，當有隻馬臨入閘，咩叫臨入閘啊？即係話0分鐘都未有特別嘢嗰啲波波咧，係3分鐘、2分鐘先湧過嚟嘅。越 last minute 嘅嘢，呢啲就越少雜質。何謂雜質啊？就係散戶咯，啱唔啱啊？如果咧老年咁早咧4、5分鐘嘅時候啊，Win 又落啊，Q 又落啊，係咪啊？其實你最易睇㗎啦，你見到咧係嘛？即係嗰啲叫做咩啊？啲電視台啊、電台啊、直播嘅人士啊，都話哇哇聲嗰啲咧，咪就係盲嘅都見到咯，啱唔啱啊？佢直情講埋出嚟啦。咁嗰啲唔係話唔會贏嘅，得唔得？但係嗰啲咧好多雜質咯，即係啲波波咧越多人追飛，咁而呢啲咧係冇，呢啲係好 last minute 嘅嘢嚟嘅，就係咁啦。咁所以嚟講咧，呢一場咧簡直咧，即係中一場有8倍回報。啱唔啱啊？咁當然啦，如果你冇飛8嘅話，可能係4倍、5倍都唔差㗎，係嘛？咁我哋琴日咧再中埋咧呢隻就仲搞笑，你就會對比到，所以所有嘢係對比係比較，係嘛？你會見到咧呢度咧，其實我嗰陣時我仲鎖定咗呢隻嘅隻衫，呢隻衫咧有紋身。所以咧，我就買咗個6號小注、12小注嘅全餐連贏啦，係嘛？嗱，嗰啲好和味，嗱，嗰啲我就真係唔敢飛啦，因為佢已經足夠晒回報俾你。嗱，你咁嘅全字，咁個12，你就會見到，如果1萬蚊買，係有成19倍回報㗎噃。啱唔啱啊？呢個咧係非常之厲害㗎，咁兩隻差唔多賠率啦嚇。咁而家好可惜咧，就跑過第三。咁我咧就見到其實呢一場咧好易買嘅，因為咧我成日都講嗱，呢個咧就係一個中指啊。咩叫中指啊？中指係咁樣㗎嘛。咁唔係成日有嘅，即係話呢隻咧已經咧係嘛，好明顯地你係唔會賭呢啲嘅，呢隻當然啦係好過頭先第一場嗰隻8，係嘛？因為熱刺咧唔係80幾，但係咧如果我要揾隻膽，我梗係揾5啦，再加埋頭先我中意紋身嘅3同埋呢一隻咧6去到呢度咧6又出咯喎。咁咧，另外我自己咧就再買咗條小注咧，就3000蚊咧嘅叫做唔知2000、3000啦嘅52，咁你見到咧係一個幾唔錯嘅回報嚟嘅。咁當然啦，如果叫做咩咧，跑埋第2就更加不得了。咁呢啲咧，我哋就係攞緊數據嘅價值，係咪？有陣時唔係咁㗎，有陣時4隻㗎，係咪？咁4隻就冇價值㗎啦。係嘛？咩叫做珍貴啊？珍貴就係得你咯。咁呢個都未算好珍貴，但係2隻啦，啱唔啱啊？所以咧，我哋早2、3個賽馬日咁樣掃落去，成日仲係呢啲嘅咧，冇我哋份㗎。所以我哋咪搭直通車上咗上海咯，係嘛？直通輸幾場咯，啱唔啱？但係咧，我哋買冷門嚟講咧，就唔會買得特別大啦，係嘛？通常你買熱門嗰啲，你同我死過，因為回報唔夠咧，你就注碼加夠嘛。係咪？所以其實咧，淨係頭2場嗱，第2場講完咧，說時遲那時快咧，個尾場又俾翻呢個你望下，係嘛？即係你見到咧，其實有呢3隻嘅，咁但係呢2隻咧係50、60倍、60、70倍啊嘛，又整個全餐，係咪yummy 啊？啱唔啱啊？嗱，你睇下隻12臨尾先懟落去嘅，都係臨尾呢個負1先着嘅呢幾隻，啱唔啱啊？咁我哋波波咧就係5啦、12啦、14。咁呢啲咧，你買0.3注或者半注咧，已經係嘛中一次你試下睇下呢隻12傳咗去啦，12係嘛？呢啲有成14倍嘅回報又中14注
係嘛？我當你買晒兩隻啦，都有7倍幾回報，即係話咧夠你一個賽馬日玩，係咪得唔得啊？就係咁嘅情況啦，好冇？咁所以嚟講咧，即係你要去多啲睇數據庫，去練習啊，去玩呢個遊戲，得唔得？即係你可以我求其隨機撳落去，咁你咪自己去玩咯，啊，自己咧你睇啦，遊記嗱呢度咧去睇，係嘛？咁你嗱，咁我撳落去，咁你研究下咯喎，嗱，望下呢度，其實我望到呢一度已經係唔係咁開胃嘅啦，啱唔啱？你睇下嗱，有冇集中爆波啊？冇㗎，有冇頭先嗰啲叫做咩啊？起嗰隻1號啊，西井嗰隻我買做膽嗰隻係嘛？嗰隻唔知咩名我淨係咁，其實呢度我都唔知買乜嘅。咁到呢啲咧，我可能咧，買少少位置 Q 拖一兩隻，要揀中啊。但係位置 Q 我唔會全餐嘅。你如果全餐，邊要買1號 pace 啱唔啱啊？另外可能就買呢一隻或者買兩隻咯。OK 就都係咁樣掃落去嘅啦嚇。咁即係話，起碼呢啲波都大啲啊。即係呢啲咧係圍內有人賭嘅，啱唔啱啊？就係咁啊，1號3號。啊，1號咯，30幾倍中。如果你唔係中隻腳就中位置橋都唔易中嗰啲場，你睇幾難中呢兩隻，啱唔啱啊？但係起碼你係買緊啲冷門嘢咯。呢場可能咧手術成功，病人死亡啊，佢跑唔到第二位置 Q 嗱。咁但係咧呢啲咧嗰個位置 Q 咧，我未必買呢堆喎，又唔同頭先喎。記唔記得頭先嗰隻情咧？記唔記得小編話嗰個中指係咁嗰啲棒棒咁樣喎？下一隻係嘛？係一個中指嚟嘅喎，即係明顯地係呢隻嘅熱錢好強嗰隻熱門係嘛？即係如果熱門，我哋買啲強勢嘅熱門得唔得？呢啲唔係隨口講噶嘛，係我哋下載中心係嘛？呢度係話俾你聽咧，就係嗰個我點解會冇咗呢度？OK，咁下次我再 download 啦嚇。Continue to destination 啊，有啦。咁嗱，呢度你睇下，呢度係話俾你聽，呢度係某一季早幾季我做嘅，季差唔多，所以就冇再做。零零舍舍有熱錢嘅，佢個勝出率同埋入圍率係會急高咗噶。正常係22，佢變咗36。你唔好以為多14啊，多咗50%嘅，係22乘以1.5啊，或者1+50%啊，先至會係30幾啊，多咗50成啊個勝出率，比正常就咁齋熱門。係嘛？我唔會到呢啲熱門，睇下呢啲熱門就急降啊，得翻10零個 percent、5%，呢啲就係數據説話啦。我哋之後就再利用數據變現變成派彩。咁所以咧，如果你係一個新用戶嘅話，我哋嘅 landing page 即係都唔需要登入噶啦，樓下有8大資訊。咁呢度咧一撳落去，全部都係 YouTube 裡面圖文並茂，咁會方便你去聽啊。因為有啲用戶咧，佢咧短信我小編啊，我啱啱用你嘅系統，我哋教我點用。即係如果你係問呢一句咧，我可以直接答你，唔適合你用噶啦。因為學習呢樣嘢，我唔可以幫你學習噶嘛，我幫你考埋試咩，大佬啱唔啱啊？係咪得唔得？即係我好記得幾年前咧，真係有個都頗有錢嘅用戶，佢直情話：小編，我俾夠錢你賭。我話嗱，第一我壓力啊喺我自己度，你分得俾我又唔多，我自己買我自己贏我仲開心，真嘅。你分1成俾我幾多？你買幾錢啊？你買10萬一場，我自己都賭萬零2萬蚊一場啦，你分俾我托咩？啱唔啱啊？第二樣嘢。我教識你，你係有個享受，啱唔啱啊？咁你享受之後咧，你會個過程，你有個樂趣。結果去到而家咧，佢都賣得唔細，但係佢係有贏性啊，請我食飯嘅，係咪？咁啊仲好，我哋開開心心做朋友咪算咯，啱唔啱啊？即係所以，如果你話我唔係啊，我冇興趣學嘅，咁呢一個咧就係唔適合你啦。你去翻坊間啦，坊間好多 tips 噶嘛，好準噶嗰啲，得唔得？係咪？得唔得？即係你個個都係嘛？哇，贏夠啦，分啲俾你使，我哋冇啊。小編我都係一個好卑微嘅職工二維，我等人餵啊，我要等人無啦啦走去當佢係嘛圍住隻馬去買幾百萬你點見到人哋買幾百萬啊？當啲波去到咁，其實仲有啊，呢一度推嘅時候啊，Win Q 位置 Q 未喐噶，呢啲全部我睇翻 back end 咧，我真係寫得好好啊！你睇呢度你就知啦，嗱嗰啲波咪喐緊嘅，呢度講晒俾你聽噶啦，冇嘢喐過噶。
係啲三重彩、四重彩已經圍住做嘢㗎啦，隻狗啱唔啱啊？即係咧嗰啲咧係嘛？複雜彩池先行啊！啱啱啊？但係我哋已經睇緊嘅，哇！原來點解你用9號膽圍住嚟買，或者用92雙膽？所以人哋中嗰啲複雜彩池咧，佢用本少我哋好多。啱唔啱啊？係嘛？佢最尾先買最簡單嘅嘢，可能佢一膽幾腳啊？啱唔啱啊？我哋總之你咧攞到盆滿缽滿唔緊要，我點都去攞翻我嘅幾倍啊，5、6倍回報啊，8倍回報啊，啱唔啱啊？就係咁，你唔好理人賺幾多，總之你喺我面前呢兩隻咧，而家係圍住好集中，集中就係雙位數波波，咁最好得一個雙位數波波啊！啱唔啱啊？係嘛？咁呢兩隻集中，我梗係買冷門嘅啦。啱唔啱啊？係嘛？當你喺我面前買幾百萬，我咪跟你一兩萬咯。啱唔啱啊？呢個就係咁。咁有時好似頭先咁樣咁亂局嘅，就會買晒啲啦。頭先咧，我亂撳嗰場波波有7個、8個，又唔集中，嗰啲就叫唔靚。嗱，我哋年紀大㗎啦，食嘢一樣係嘛？有益嘅嘢食多啲，靚嘅嘢食多啲，唔係狗屎垃圾都擺入口㗎啦。啱唔啱啊？係嘛？所有嘢都係啊，食嘢又係啱唔啱啊？即係我哋要即係要有選擇㗎啦嘛，更何況係賭錢。所以有一啲人咧，即係我接觸過，我發覺咧，我心裡面嗰句講，但係最尾全部應驗。唉，呢條友都好快唔乸用，點解？根本上佢嗰個佢唔改佢嗰個賭嘅習慣。今日唔輸死都唔關賭馬事，今日唔死聽日死。即係賭錢最戇鳩係咩咧？就係隨感覺、隨幻覺，係嘛？同埋咧，害死人永遠係一句嘢，係覺得自己識。所以我哋積公以為我哋唔識乜撚都唔識啊！sorry 呢句要收翻啊！乜 Q 都唔識，啱唔啱啊？就最好我哋係跟人道，仲要唔靚唔跟。我哋企喺嘅係天台，明唔明白啊？呢個就係使用嘅方向。而琴日嘅第一、第二場就係第二場零零舍舍冷門係最後，尾場零零舍舍冷門一兩粒啊，又有價值，咪跟啲咯。係嘛？佢回報成10幾廿倍回報，啱唔啱啊？所以有啲用戶話，誒，你買聰明組合一膽全餐咁戇居，嗰個唔係叫戇居啊，我係賭緊一隻話頭兩名啊。更何況如果有隻腳係有波波入咗嚟，我哋收多80啊。咁你唔好再大啦，收夠200%啦。咁變相咧，你一輸嘅時候會好跟嘅。就係咁，同埋咧，你會好明顯同唔中波波嘅落差就會更大咧，咁啊變咗你中得嚟都贏唔到錢，所以我覺得5至8成係差唔多，OK 得唔得？咁呢啲咧就唔會再係隨感覺、隨幻覺啦，除非你話個波波數值係幻覺啦，嗰啲全部係科學嘅，係計算嘅，係統計嘅，更加重要嘅係小編咧寫呢個程式。我未推出市場上嘅時候，我係寫咗2、3年，係輸住嚟改，輸住嚟改，係一個咧即係好難倒嘅統計佬，一個數學人。咁最尾咧呢幾年啊，尤其是特別呢2年咧，就更加咧又教學相長啦所以咧又教你啦，然後又慢慢改良，哇！我哋齋賭冷門係嘛，直情咧係輕裝上陣，係好開心。得唔得？冇壓力啊嘛，賭錢最緊要冇壓力。你睇下而家恒生指數，我哋今日4月7日啦，2點半啊，跌緊2009點即係你話呢啲咧係嘛？即係我哋賭馬係唔會輸身家嘢㗎，股票會啊，股票個個買親，唔係4位數字、5位數字係咪？得唔得真係，不過你唔買話唔買，強積金都傷啦，係嘛？到咗我哋18年幾，個個都100幾廿萬喺個強積金。咁不過嗰啲咧，我哋唔係而家呢一刻take out 冇問題嘅，係嘛咁我哋好享受嘅係利用數據去變成轉化成為錢，但係都係嗰句啦，你嘅賭博態度，記住試下用一個平靜嘅呼吸我哋冷靜嘅決定得唔得？就會咧享受嗰個賭博。即係你用得二千流咧，唔會點輸死你嘅。OK，甚至我覺得係有得贏啦，係咪？今集去到呢度，拜拜。